歡迎收睇洞悉市場規律。今集咧會講一講上個禮拜嘅復盤啦，同埋嚟緊黃金下個禮拜有啲咩部署嘅。咁先望望之前啦，咁見到嗰個15分鐘圖前一個禮拜啦，咁收市前呢個底就不斷咁推緊上去嘅。咁預計禮拜一開始嘅時候呢，大機會係會向上篤穿先噶啦。咁但係篤穿完之後做唔做假突破呢？咁睇翻佢有冇大陰燭抽翻落嚟，即時打穿翻呢一個發力位啦。咁見到15分鐘圖其實落嚟明顯嘅力就係都比較弱嘅，同埋冇即係對比翻左邊嗰支陽燭冇咁強啦。咁再加上本身大方向都不斷咁向緊上行嘅話呢，咁假突破呢啲就真係要個力量好明顯先做啦。咁最後都係繼續延續上去啦。咁一路上到禮拜二嘅亞盤，咁就見到有明顯嘅陰燭啦，大陰燭向下嘅動能係啦，肥咗落嚟之後呢，然後睇翻較細嘅 time frame 啦，咁就5分鐘圖啦，咁可以見到呢一段力量第一下落嚟呢，就俾呢個支持位頂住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時候如果上翻去上面一啲阻力位呢，咁其實入市嘅話，其實都未必有優勢，因為隨時呢度係頂住之後，跟住喺度震，然後上翻去延續上升。咁所以呢，最好就等第二下明顯篤穿咗呢個支持之後啦，然後再揾下睇下冇啲咩靚位啦。咁呢段跌勢嘅0.618咁啱呢度又有啲頂，佢就做咗個假突破嘅。咁若果當時有做即市嘅話啦，咁其實抽翻落嚟，你見到係支陰燭大大地嘅話，其實都可以試下嘅。又或者有啲人可能直頭喺618附近呢個位直接入市噶啦，即係做個放個掛盤喺度撞盤係啦，跟住就咁。但係因為始終個大方向向緊上啦，咁所以其實跌落嚟嘅時候呢，咁都可能減下倉啊，或者即係積極少少做啲倉位管理啦。咁去翻呢一個底之後呢，係啦，呢個都係一個減倉位啦。咁你可能食多留少定食半留半之類啦，睇下落唔落到去。咁結果落唔到，然之後呢，禮拜3、4呢，就呢度做咗個橫行嘅，係啦，好明顯噶啦，兩底兩頂，係啦。咁橫行完之後，禮拜4嘅凌晨啦，咁上咗去啦，咁呢啲都做唔到噶啦，凌晨大家都瞓晒覺。咁但係去到禮拜4嘅亞盤啦，即係朝頭早啦，又出現一段下跌力量，係啦，呢個都好明顯嘅，破晒呢一個上升結構。咁再拉縮，即係縮細少少啦，咁見到其實佢係一個上行嘅震盪啦。咁咁啱咧，呢個範圍咧又係呢一個橫行向上1比1嘅即係滿足點啦。咁有機會可能有人會減倉啊，或者係食股啊嗰啲，咁出現咗呢個下跌動能破結構。咁睇下有冇靚位啦。咁出咗呢段動能之後咧，係啦，咁都係個招啦，0.618係啦，咁啱就呢啲一啲阻力位啦。咁可以喺度直接入市，或者可能 set 撞盤咁樣。咁若果成功的話呢，咁最後俾佢落到嚟啦。不過呢度都係啦，如果你個止蝕拉得太低嘅話，應該俾佢打中。咁通常就拉高，即係嗰個前一隻腳嗰個位做一個止蝕啦。係啦，你見到係呢個位。如果呢個位做止蝕嘅話，咁就頂得住嘅。咁最後俾佢落咗嚟啦。咁都係積極減倉啦，或者食股啦。最後去翻呢一個上升通道底，兼且呢一個橫行嘅中線位，係啦，呢度都係要減倉或者食股嘅。咁睇下你有冇留到啦。若果有留到嘅話呢，再加上你有推呢一個止賺呢，咁有機會可以俾你推到去有機會推到去大圖小時圖嘅呢個支持位。係啦，呢啲前頂位有機會俾你推到嘅。
最後價格咧就落翻嚟小時圖前頂呢啲位啦，跟住大力抽翻上去。咁其實出現咁大力抽翻上去嘅話咧，若果個回調唔係話太急咧，其實就可以喺呢啲升段嘅一啲支持位啦，或者618呢啲附近啦，就睇下會唔會即係可能1分鐘圖有力量反彈破結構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度你見到呢個5分鐘圖升咗上嚟之後咧，其實即刻都有一段好急嘅下跌力量破翻個結構啦。咁所以其實都預計咗呢個範圍咧可能會出現一啲震盪先嘅。咁啊，同埋未必會升得咁順。咁最後就呢度頂一頂啦。不過呢個凌晨4點應該都冇乜人做噶啦，就頂翻呢一個阻力，跟住落翻嚟，跟住又抽翻上去，又有力落翻嚟。咁樣呢個其實已經係一個橫行嚟噶啦。咁最後咧，價格而家就去到3037。咁嚟緊下個禮拜點樣玩呢？因為而家4小時圖或者日圖啦，其實見到嗰個下跌動能好明顯噶啦。日圖就一支超級大嘅陰燭啦，週圖咧亦都收咗一支長針嘅，呢個唔係好清楚。係啦，週圖收咗一支長針嘅。咁暫時長遠少少，中線或者長線啦，其實睇向上嘅話咧，都暫停噶啦，都係睇翻震盪先嘅，因為佢又未跌穿呢一個位。呢個就3000係啦，日圖3000呢一個關口，咁支大陰燭咧嚟到呢一個位啦。咁呢一個近期升段咧，其實都收復咗大部分嘅啦。咁預計佢呢個範圍震啦。若果禮拜一跌穿埋呢一個位嘅話咧，呢個3000，咁就應該大機會咧係會諗震加傾向跌嘅。嗱，而家因為佢未穿啦，所以佢可能有機會收窄三角或者上行震盪都合理嘅。但係如果跌穿埋呢個位咧，咁啊有機會下行震盪嘅。咁睇跌或者睇升嘅話咧，其實暫時嚟講都係以短線為主嘅啦。咁嚟緊下個禮拜咧，咁若果係睇跌嘅話啦，咁都係去翻啲明顯少少嘅阻力位啦，例如呢一個啦，3054左右呢個位啦，明顯兩個底係啦，跟住呢度有一支大陰燭對穿突破位嚟嘅，或者高翻少少，呢度有個前底啦，去翻呢一個跌段嘅大約係咯，中間至到618嗰啲範圍啦，等佢回翻多少少先睇跌會好啲。咁當然其實到時你報嘅話，譬如1分鐘圖嘅話，其實喺呢個位或者呢個位，你都係睇下有冇力反彈嘅。咁向上短線嘅話咧，咁啊去翻啲支持啦。咁當然最好就呢一個位啦。呢個咧就係小時圖成個升段嘅618，再加呢一個前頂範圍係啦。假如佢有力射到嚟呢度嘅話咧，即係就算下跌力量好強，但係若果嚟到呢度，可能1分鐘、5分鐘圖都有啲明顯嘅陽燭升穿一啲下跌結構嘅話咧，短線都可以試嘅。咁當然做關係啦，譬如你可能呢度做到嘅話，你咪可能睇下呢度咯，呢個前底，跟住再呢一個，呢個都係一個前底嘅範圍，係啦，逐關睇翻上去咯。因為就算佢真係要跌嘅話，咁佢都會回調噶嘛，係啦。咁所以短線嘅話，譬如呢啲位俾你搏到嘅，咁都可能打翻上去呢啲位咯。咁當然最好就向下做啦，因為始終而家嗰個日圖同埋個4小時圖啦，係啦，明顯係陰燭係勁過陽燭嘅，即係下跌動能都比較強嘅。咁所以若果係就算短線嘅話咧，正路都係向下做就好啲，即係會有優勢啲，同埋個勝率有機會大啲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多啦。咁係啦，嚟緊都可能會拍翻多啲片嘅啦。咁就主要可能都會講下黃金啦，或者某啲外匯，如果見到有啲咩機會嘅話咧，都會以類似咁嘅形式講一講個部署位置啦，或者係上週復盤啊，入咗有啲咩比較明顯少少或者容易啲入嘅 trade 都會可能講翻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若果覺得呢啲技術分析
或者個走勢分析係對你有幫助嘅，咁就係啦，可以 subscribe 啊，或者係分享啊，或者留言啊，或者睇下你有啲咩資產想睇嘅話呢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，咁就我揀翻睇下邊啲值得講嘅話呢，都會拍片講嘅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